識得詹叔同埋輝哥咧，都超過咗成30幾年啦，嗬。咁究竟喺呢30幾年嚟咧，佢哋兩個第一次喺電視嘅熒光屏幕上面做戲，又係幾時呢？你哋唔知咧，亦都未睇過，咁你哋就走寶啦。不過唔緊要，我哋一早咧已經搜集咗精彩嘅片段翻嚟啦。好啦，下邊就等大家一齊嚟欣賞由詹叔飾演李鳳姐、輝哥飾演店小二，遊龍戲鳳再度公演。係笑話，應該拉我結鳳緣。今日龍鳳宴，擺下龍鳳宴，我哋兩家只係龍鳳歌，乜你禮教情了，教心點菜就快啲啦，我要的等到快了。任你龍翔鳳翅，我一概不要，只要奉獻這張心意。嗱，詹叔、輝哥，你覺得呢對新人咧參加訓練班得唔得？梗係唔得，炒魷魚啊！得，最好係參加有台啦，咁就會即係快啲埋台啦會。不過嗰時唱 live 喎，有冇啲即係特別難忘經歷嘅？係，我唔係 live 啊，嗰次錄影㗎，係錄咗好多次都 NG 唔得啊，cut 咗好多次啊！你所以終於都嗌 cut 啦嘛？係啊。不過咧，我諗我哋都冇乜資格去評選你呢兩個咧，究竟係咪一個稱職嘅演員，揾啲專業人士先好嘛？唔該你，肥姐。好啊，咁喺我身邊嘅咧就係蔡瀾啊、吳思遠啊同埋陳欣健，係咪都係電影圈嘅名導演同埋名製片家嚟嘅？如果你哋3位想揾阿輝哥同埋黃霑拍一套戲，咁你哋會開邊一類嘅戲俾佢哋做咧？陳欣健你講先啦。我諗啊，天生殺人狂啊，兩行即係已經殺死人㗎啦，我樣就做乜都。即係你話黃霑嘅樣啊？兩個都可以㗎啦，即係我諗唔到佢做乜，根本上就。吳思遠你咧？黃霑演嗰個，我諗變態會好好嘅。變態啊！係咁啊，輝哥演乜嘢好啲啊？輝哥啊，我諗啊大智若愚啊。大智若愚啊！咁蔡瀾你咧？其實咧就20幾年前咧，嘉禾已經叫咗阿黃霑拍一部叫做《大千世界》㗎。大千世界。做男主角㗎。嗰陣時咧女主角係狄波拉啦。咁樣呢個都係霑哥嘅第一次㗎。點解咧？就係第一次有醜人做男主角㗎。呢個俾咗好多醜人好多希望。所有嘅醜人都搏命做嘢，咁樣以後有啲成功㗎，好似大傻啊、劉青雲啊、陳建勳啊，係咪啊？陳建勳啊、陳欣健啊嗰啲係咪做晒主角啦？係啊，真係多謝晒。有啲好成功㗎，好似羅家英咧，都娶到一個勇敢的中國人㗎。係啦，咁家英哥呢樣嘢取到啊，都未肯。即係所有嘅男士應該請教家英哥，究竟用咩方法可以咧獵取阿姐嘅心啦嘛？你話係咪先？好啦，咁啊其實咧講到拍戲咧，阿顧嘉輝咧好威㗎，好多年前咧就已經做咗電影㗎啦噃，仲有個導演睇中佢，至於係邊個咧？睇片先啊！探長，軍火專家有啲嘢介紹俾你。好啦，探長。探長，我發明咗架相機，一撳個掣就有啲黑墨噴出嚟，噴喺個賊身上，成年都洗唔甩㗎。探長，你撳錯咗個掣啊！前邊嘅掣係噴前邊，後邊嘅掣係噴上邊嘅。阿輝啊，你嚟咗5年㗎啦，你除咗撞板嘅嘢之外啊，仲有咩嘢識啊？有啊，探長，我發明咗件避彈衣，機關槍大炮都打唔入㗎，唔信你試下。點解我揾佢嘅咧？就係因為好簡單嘅啫，就係要個樣直情係木口木面，100%冇表情嘅。其實咧，好嘢吧？阿輝哥嗰啲木口木面咧，其實係有理由嘅。
點啊？因為咧，你唔好因為我由1960幾年到70幾年咧，跟輝哥唱幕後廣告歌唱咗11年，咁我10幾年之後咧，仲係120蚊。咁我問輝哥話：輝哥可唔可以加多少啊？咁輝哥就無口無面咁諗下啦，咁行咗去。我係咁問嘅就係。原來係慣性咗，驚人哋要加人工，所以佢故意木口無面㗎嘛。好勁嘅。其實蔡嗱，你頭先啊講到咧，即係揾黃霑拍第一套戲啊，係你啊，其實你錯啦，有另有其人嘅，知唔知嗰個人邊個啊？就係我啦！我20幾年前咧就同阿輝哥啊、琴姐啊、炳哥同埋蔡和平夾份做老細，拍咗套戲叫《大鄉里》。咁我覺得裏邊個角色咧就非黃霑莫屬嘅，就鹹濕佬啦，就揾咗佢啦。真係㗎！點知拍咗之後咧，佢上咗癮喎，跟住就自編自導自演，仲自己作埋曲喎。唔信啊，有片為證，睇睇片先。我都喺度。啊，姐夫，家姐吉祥，奴才向家姐大人請安。阿健，你又搞乜鬼啊？呢支揀清裝戲啊，我個行禮啊，揸！好嘢喎！家姐你話我似唔似太監啊？唉，似。正咧，唔單止戲做得好啊，黃霑咧喺呢套戲裏邊啊，作曲咧作得好靚嘅。有首歌我次次聽到咧都會毛管動啊，因為實在太冧啦。不如咁啦，今晚我哋請阿 B 鐘鎮濤為我哋演繹就係、是《今天我非常寂寞》，有請阿 B。